有心誤導。頭先個袋袋咧，其實咧就唔係咁大嘅，因為每日同營區嗰邊好熟嘅，我哋大家有交流啊，營區邊佢哋嗰啲財務報表咧，大家可以私人睇。其實咧，大家個管理方式唔同，我哋嘅工程部人多啲，我哋盡可能咧外判嘅人工自己。如果但係你睇下2022年嘅營區嗰個維修預算1360幾萬，我哋2025年出嘅維修預算咧就350幾萬，嗰度我哋又使咗1000萬喎，我哋人工使多咗200萬，維修費少咗1000萬，咁你話係咪咁抵嘅？因為我哋要請多啲工程部嘅人咧，減少一啲外判，即係啲簡單啲嘅嘢外判，我哋自己做得俾人賺自己。咁咧，地鐵嗰個我哋模式咧就係話，少啲工程部門，盡量外判，兩個管理部門唔同嘅，大家唔好我營區專業咧就大家老友嚟嘅，唔好大家去比較，但係咧嗰個管理模式係唔一樣嘅。浩景灣單位比營趣少700個單位，員工薪酬仲多200萬。其實關注組為咗公平起見，早前傳單嘅圖表已經係將營趣嘅員工加埋合約維修員工計算，所以浩景員工薪酬係大概1600萬，營趣係大概1400萬。另外，主席拎浩景灣嘅維修保養費直接同營趣比較，話浩景灣只係用350幾萬，呢個係斷章取義嘅。大家可以參考翻兩間屋苑嘅財政預算案，浩景灣嘅維修保養係分拆成多個項目，而且仲需要計算屋宇基金嘅1272萬改善工程，總維修保養費係2200萬。相反，營趣一項維修保養已經包含所有支出，係1300幾萬。主席同管理處嘅通告內容不盡不實，係未睇清楚呢，定係有心誤導街坊呢？所以大家街坊一定要認清事實。千祈唔好被人誤導，我哋唔需要靠關係，依家就提供兩間屋苑嘅預算案俾街坊參考。事實勝於雄辯，希望管理中心同法團能召開諮詢大會，清楚交代去年超支700幾萬嘅原因，每個基金用咗幾多維修費，同埋解釋財政預算案。管理公司咧，唔知會出乜嘢通告嘅，其實我分單張裏面係不盡不實。佢話我哋個用翻嗰個總資產得翻4.4萬，其實2024年嘅10月，我哋傳出去嗰個報告咧，我哋有7600萬 ，OK， 咁就唔係4千幾萬。法團所講嘅資產或總資產有7000幾萬，關注組講嘅係淨資產4000幾萬，係唔同嘅概念，唔可以混為一談。以中國恒大為例，總資產有萬幾億。以為公司有好多錢，但原來包含咗負債，負債多，總資產亦多，所以用淨資產或淨負債，先能夠令居民掌握實際財務情況。淨係講總資產，甚至可能造成誤導或誤判，情況就好似中國恒大。一般公司或法人嘅財務報表上，都可以直接見到淨資產或者負債，但我哋屋苑嘅每月財務報表上，好有創意咁將淨資產呢個數字巧妙咁同其他數字混雜喺一齊，唔能夠直接見到。當然，你係可以自行計算出嚟嘅，如果你識的話。屋苑嘅收支表一直都唔顯示淨資產，不過就喺主席講完呢段話冇幾耐，2025年1月嘅收支表出奇咁顯示咗淨資產係4663萬。之後可能唔想大家見到，所以更新版就冇再顯示出嚟。點解要隱瞞真實嘅財務狀況呢？屋苑嘅收支表一直都唔顯示淨資產，不過就喺主席講完呢段話冇幾耐，2025年1月嘅收支表出奇咁顯示咗淨資產係4663萬。之後可能唔想大家見到，所以更新版就冇再顯示出嚟。點解要隱瞞真實嘅財務狀況呢？我哋咧搞好就會
對自己都要得閒寫或賺錢嘅大啦。公務員加人工嘅聯盟啲人參考啦，對啲公司嘅參考啦。2022年公務員或加2.6%，2023年4.6%，2024年3%，呢啲或加10%。法團指由於疫情，過去5年有4年冇加管理費，包括2020、2021、2022同2024年，按複式計算，累計少收咗2000萬。不過因為通脹、最低工資調整，2025年需要增加12.75%嘅管理費。管理中心嘅通告亦指關注組傳單引用綜合消費物價指數作為通脹率嘅做法唔正確。不過根據政府統計處，消費物價指數嘅按年變動率係廣泛被用作反映消費者所面對嘅通貨膨脹嘅指標，亦即係基本通脹率。根據政府統計處公布嘅綜合消費物價指數，亦即係基本通脹率，2020至2023年嘅數字係增加0.3%到2.1%，而複式累計通脹率係6.02%。2023年管理費增加6.8%，已經一次過超出累計通脹。無論用咩方法計，累計後景灣管理費加幅20%，都係高過所謂嘅計算通脹方法。我哋都係睇返打工仔人工先最能反映薪酬調升嘅情況。原來2025年平均只係加薪1.8%，點解後景灣管理費加咁多？會所嘅薪津加12%，見微知著。為咗一個通脹率，就用咁多原因解釋。好彩數字唔會呃人，我哋先可以同大家解釋清楚。我哋都唔想糾纏喺啲冇意義嘅數字上，只係提供下資料俾大家參考。2024年點解喺嚴重財赤下冇加管理費呢？我哋可以睇返2023年法團換屆選舉前4日，管理中心宣布唔加管理費，原因係有幸法團歷年來儲有累積盈餘及早有預見，令屋苑保持財政健康。點解1年後就已經冇晒盈餘呢？2024年嘅基本通脹又係點樣呢？睇返政府統計處，截至今年嘅11月，綜合消費物價指數係增加1.4%，但係後景灣管理費增加12.75%。順帶一提，法團傳單話自2013年後轉虧為盈，大家可以見到2013年加11%管理費，下年加13%又可以話轉虧為盈啦。2016年原定加幅8.8%，不過由於居民反對，對支出提出質疑，舉行諮詢會後維持管理費不變。關注組認為若果增加管理費嘅理據充分，謹慎理財，加管理費係無可厚非嘅。對於管理處嘅劣質管理及財政混亂，法團嘅辯護只會適得其反。希望法團能夠放下成見，真誠接納居民嘅建議，共同推動改進。與其對質疑進行反駁，不如開誠佈公，主動公布數據以消除疑慮，避免再進行文字遊戲。